Man Club 嘅读者，大家好，我系 Chloe 苏浩然。其实好多嘢都系机缘巧合嘅，但系我嘅人生系好按部就班嘅。我参加 Yes Hop Hop Show， 我系好纯粹见到杂志啲 model， 咁我又想去做，咁我就参加咗啦，咁就好顺理成章去做咗杂志 model 啦。咁做做下，我又觉得唔够，亦都想拍下啲电视广告。咁嗰阵时亦都有经一啲 production house 去 casting 去拍电视广告。咁拍拍下咧，我又唔知点解走咗去学唱歌。咁呢个都系我其中一个兴趣嚟嘅。咁就咁啱嗰阵时有 S1+1， 咁我就参加咗。即系冇话我一定要入行，一定要做歌手嘅嗰阵时。以前系好唔识讲嘢啊，好唔识同人表达沟通。eye contact 都冇嘅，以前系俾人闹到癫咗嘅。拍多咗嘢，经历多咗就会令我人都丰富咗。有啲留言话啊，我由嗰阵时开始睇你哋，你哋终于喺电视荧幕度出现，终于啊都有人叫得出你个名啦。咁嗰一班人都会觉得啊，我终于睇到佢有翻成績咁咯，我自己都有呢個感覺嘅。即係以前鋪啲嘢係冇人睇噶嘛，一段片可能2000-3000個 view， 咁而家都真係好唔同，即係幾萬起跳。即係 S1 嗰陣時知名度都可能唔高嘅，可能你四個女仔拼埋一齊咧，大家先認到係 S1。但係而家啲街坊啊，或者係啲行出街啲路人都會話：，誒老姜個女喎，或者係智優姐姐咯。都多咗好多人認得。我而家會揀同我有共同興趣嘅人咯。我諗係咯，佢唔使太成熟或者年輕嘅，即係總之同我有共同興趣，我哋可以一齊出去，可能打籃球啊，可能一齊做 gym 啊，一齊跑步啊，我就覺得算噶啦，係咁噶啦。以前會成日話 uncle 啊、大叔啊、暖男啦，咁但係我真係覺得人係應該要相處過，我先可以講咯，係咯，個感覺嚟，所以都好難去講話啊，我有啲咩要求啊、咩條件先會一齊。首先咧，我要否認嗰一段新嘅戀情，因為佢根本就假嘅，係我哋根本就係完全冇嘢 friend 嚟嘅。咁如果嚟緊有新嘅戀情，都想低調嘅。每一次我可能做完一啲嘢，有少少成績，個標題都係寫我戀情，我自己個人係好唔中意嘅。譬如呢套劇之後啦，我可能講咗好多我嘅經歷啊，我人生點點點啊，諗咗好多嘢啊。講咗好多想法出嚟，但最後個標題都係戀情。我寧願你講個角色，講個拍嘅嘢，都唔想成日個標題就係框住個戀情，我就覺得有啲困擾。